好啦，又係到呢個咧幕後真心話嘅時候。Harry Potter 嗰度咧，另外有少少失望啦，其實比較細啲。咧一個中佬40歲中佬咧，係完全唔適合咧嚟到呢個環球影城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一家大細啦，好喜歡呢個 Mario， 好喜歡環球影城嘅嘢咧，你可以嚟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真係只係一個中佬，想悠悠閒閒嘅話咧，咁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寧願咧就喺屋企或者喺酒店度咧瞓下覺，飲杯嘢，然之後咧就休息下好過。好啦，開始我嘅奇幻之旅啦！而家今次咧係我首次咧去到呢個 Harry Potter Land 啦，一入嚟咧就見到我最愛嘅火車靚啊！呢個火車嗌少少同你影相啊！跟住咧而家咧其實咧我眼前咧就係一個哇好多唔同嘅一個呢個 Harry Potter 嘅活米村喺我後面啊，非常之感動啊！好靚啊！呢個咁嘅奇幻世界真係非常之奇妙。其實咧嚟到咧 Harry Potter Land 咧有一個咧神秘嘅景點咧係需要咧講俾大家聽嘅，就係呢個廁所啦。咁其實呢個廁所咧就係有呢個咧密可鬼櫃咧喺裏邊。咁其實咧不論男女廁咧，你一路去咧都會一路咧有個密可鬼鬼嘅尖叫聲咧就陪住你嘅廁所啦，非常之得意噶。Harry Potter Land 當然試下呢個奶油啤酒啦。咁咧而家咧我就喺度排緊隊啦。咁其實咧我都見到呢個咧奶油啤酒咧係非常啦，同埋咧而家今日嘅天氣咧都非常之熱嘅，啤酒咧都係一個好特色啦，同埋就係一個係標誌性嘅一個嘢飲啊。咁其實咧呢個奶油啤酒咧喺呢個 Harry Potter 咧係出現過無數次，尤其是咧去呢個活米村嘅話咧，佢哋一定要飲呢個奶油啤酒嘅。好啦，奶油啤酒我嚟啦！哇，我終於都咧飲到呢個奶油啤酒啦。咁咧其實咧呢個咧奶油啤酒咧飲一啖先，好飲啊！咁其實咧佢係一個咧好特別嘅汽水味嚟嘅。咁佢上面你見唔見到呢一層咧泡啊？咁呢個泡咧係一個好 creamy 嘅奶油味啊！咁即係名副其實嘅奶油啤酒。哇！如果你嚟到呢個Harry Potter Land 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名物奶油啤酒。哇！好好飲，真係好好飲。